喂，唔得啦，哥哥唔好咁緊張啊，唔好咁肉緊啊，再嚟啊，再幾個？做咩啊？芊芊，你講咩嘢啊？係啊，唔得㗎，你唔好太大啦，哥哥。係啊，芊芊咧，我哋頭先行街幫芊芊買咗件好靚嘅新年衫啊，你唔啱着㗎喎。我都有買嘢俾你㗎喎，我買啲咩俾你啊？你俾鏡頭睇下。我想買啲玩具俾我。我唔係買玩具俾你喎。係啊，妹妹想自己攞翻啊！睇下妹妹好搞笑，好開心，妹妹。哎呀，好肉酸啊！嚟啊，妹妹想搶啊！